唔算係親人，我係老工人，同我哋打工成6、8年㗎啦。好耐冇食牛脷。你又想再通波仔啊？我又要預位啊！部戲都有 budget㗎，你拍過戲未啊？我拍戲嘅時候咧，美國溝緊女㗎啦。老人院幾錢㗎？你中意住老人院咩？1個月你要俾580啦。佢嗰條事業線長過個 lift 啦。我而家得罪你啊！危唔危險啊？得唔得？唔怕。要唔要再快啲啊？快啲！嚟，周生多謝晒。你有面啦，周生請講。我哋啲牙咧就冇得補㗎啦，整個棚架嘅，有排食㗎啦。啊，聽佢哋講咧，堅叔追你係嘛？我唔驚㗎，肉隨砧板上啊，幾大燒賣啦。你去邊啊？有個肥佬肥騰騰，買嚿豬肉去拜神。我喺呢度好㗎啦，有人照顧我嚇。咁啊，每晚要孭住你出街，咁你唔喊啦嚇。你好靚仔啊！你係個靚女啊！